大家好，歡迎嚟到澤醫對話，我係馬 Sir。今日我哋講一個女性好關注嘅一個專題，所以我專登揾咗我哋嘅女同事，嗇色園我哋機構傳訊部嘅 Cammy。Hello， 我係 Cammy。同我哋咧係幫各位嘅女士咧去訪問我哋嘅醫生。喺前幾集咧，我哋係邀請咗李玉成醫師上嚟，為大家去分享咗一日養生談。今日咧，我哋再次邀請阿李玉成醫師咧上嚟，為我哋去講解月經病。兩位好，各位收到呢個視頻嘅觀眾，你哋好。咁我哋今集咧會講我哋女士們啦，好關心嘅月經嘅問題啦，例如有月經不調啊、經痛啊、經期保養等等嘅。今集嘅節目咧，唔止係俾女士去睇嘅喎，男士其實都啱嘅喎。了解月經嘅健康咧，係能夠令到你更懂得同埋識得去關心同埋去支持你身邊嘅女性嘅朋友啦，或者係你另外嘅一半。咁李醫師，好多女士咧都有月經不調嘅情況啦，咁有啲女士就月經量少啦，有啲就會月經量多，有時候又會早嚟月經啦，有時候會遲嚟月經。咁想問下中醫點睇呢啲成因啦，同埋可以點樣去改善呢啲問題？月經病咧喺婦科係常見嘅問題嚟嘅，而呢個問題喺月經週期係一連串嘅表現嘅，而呢啲表現咧係歸納喺7個大範疇入邊。第一就係月經先期啦。先期就係我哋所上一次月經嘅前7日，月經後期就係月經嚟嗰日嘅後7日，或者係多啲。如果月經先期嘅咧，通常嚟就係氣虛啦、實熱啦，同埋血虛熱啦。我哋月經後期咧，通常就係血虛啦、虛寒啦、氣滯啦，同埋血寒嘅。咁啊，月經先後不定期咧，肝鬱同腎虛。月經量多就通常係氣虛啦、血熱啦，同埋血瘀。月經量少嘅咧，通常嚟就血虛啦、腎虛同血瘀嘅。咁啊，另外一樣嘢就係月經延長啦，成日都唔收啦。咁啊，通常呢啲係氣滯血瘀，同埋一樣嘢係陰虛血熱。另外一樣嘢就係到到第7個範疇入邊係包含3樣嘢嘅。第一個就係血崩啦、崩漏。崩漏就嚟月經好多，你收唔到嘅。漏咧就係乜嘢咧？係你點滴滲漏可以延長啦10幾日啦，或者係大半個月都唔收。咁另外就係痛經啦。咁啊跟住就係閉經啦。咁啊閉經就通常係1個月嘅一個 cycle 係應該28日嘅。但係有啲人就係3個月嚟一次嘅，呢個叫季經，一季嘅季經。有啲係1年先嚟一次，呢個叫年經。但係呢啲人唔係唔正常，唔歸納喺閉經入邊，只係佢嘅生理上各人有唔同嘅地方嘅啫。咁同埋咧，女士咧好多時喺嚟月經之前咧都會有不適啦，咁好多時就會有經痛啊、頭痛啊、腰痛啊，同埋仲會心情唔好添啊，咁就都好辛苦。咁係咪就好似傳說中就係個男士話飲多啲暖水就冇事咧？咁你其實係飲咗暖水係有少少激活你身體個個周流啊，係有一段時間可以舒適下，但係唔係可以醫好你個問題咯。經痛啊呢啲嘢，痛我哋入邊包含好多種唔同嘅表現嘅痛㗎。咁舉例脹痛啦，通常嚟出現小腹脹啦、胸脹啦、暈精脹啦，因為呢度全部由肝去管嘅。咁啊形成我哋話肝鬱，肝鬱人咪鬱住咪脹咯。另外一種就係陰痛嘅，嚟下唔嚟下，嚟下唔嚟下，咪叫陰痛咯。即係你嘅氣血唔夠力去推動你呢個過程，你就會陰痛啦。有啲係刺痛啦，係因為你有淤血。當你後邊拱嗰嚿淤血，咪好似扼你咁樣，好似吉你咁啦，呢個為之刺痛。好似針吉咁啊！係啦，可以叫做刺痛。另外一種痛咧，扭痛。扭痛，你嘅扭痛，你覺得係咪內收啊？通常係凍啊，子宮凍得滯，所以唔好飲凍嘢咯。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佢中意好中意按㗎，然後按壓會產生壓力，又要產生溫通嘅作用㗎啦。咁佢個早出要攬住，好中意按住自己，呢啲叫做宮冷啊，或者宮寒。另外一種痛就係子宮內膜移位，
子宮個內膜收到個信息，你大腦個信息，佢要脱離啦，佢會粉碎開嘅。如果你月經量夠可以沖洗咗出去咧，咁你就完全冇問題啦。但係你唔夠經血去沖洗出去，佢就會依附喺你其他嘅部位入邊。如果你下一次嚟月經咧，佢同步收到信息，佢就喺你嗰度掹脱，佢就會產生好痛㗎。啲老人家教咧就你痛嘅時候，你最好就搓個肚啦，搓下咧就會舒服啲啦。咁係咪有依個幫助咧？其實呢個係你幫佢嘅運化產生嘅氣血內入行使嗰個經期嗰個過程咯。但係好多人就可以鋪熱水囊啦、熱水包啦，或者揾 hot pad 敷住佢啦。熱敷。咁又如果係以中醫個角度咧，艾灸啦，將啲艾擺喺度啦，個烘自己嘅溫通嗰個子宮，等佢回復得唔好咁痛咯。咁頭先你醫師都講到，就叫我哋啲女士就唔好飲凍飲啦。但係其實喺西醫角度就冇呢個説法嘅，但係中醫就好着重喎。其實係點解咧？中醫係每一樣講陰陽寒熱嘅。飲凍嘢咁啊，將所有寒氣降落你個子宮度咯。你就收縮㗎啦，子宮。咁出現咩問題咧？你月經嚟嗰陣時咧，女士係將腳嘅小腿啊，嗰啲血一路咁扯上去，跟住擺落個肝度，拱落個子宮度，而令到佢產生一個過程噶嘛。咁啊，但係成日飲凍嘢，你又呢個子宮收窄，佢又去谷你，咁你辛唔辛苦啊？梗係辛苦啦，好痛，好痛。咁李醫師，你覺得我哋，譬如我哋啲女士真係痛起上嚟啦，咁應唔應該食咗止痛藥止痛先？咁同埋喺中醫角度啦，會唔會有啲咩方法去舒緩呢個經痛咧？都係俾你去食嘅，食咗等到嗰陣時止咗個痛，然後你先做其他嘅嘢啦。譬如好似話齋，我先想去搽啲溫嘅油啦，或者係艾灸啦，啱啱嚟做呢個過程，去令到佢喺嗰段時間去完成嗰個週期咯。但係長遠都係翻原本一樣嘢，唔好飲凍嘢啦。凍嘢係破壞你身體嘅陽氣，佢唔係淨係破壞你，令到你個子宮有問題，佢令到你個脾胃都跌嘅。飲吞凍嘢嘅人通常都肥㗎，肥嘅女士係好容易生子宮肌瘤，所以話奉勸唔好話一時之快去飲凍嘢啦。我哋今日真係好多謝阿李醫師咁忙咧，都抽個時間上嚟咧。係同我哋嘅觀眾咧去分享呢一個經期呢方面嘅問題，將來有機會咧都會希望咧李醫師咧有其他嘅主題嘅分享嘅。咁啊，我哋大家咧都俾個 like 啊，李醫師好唔好啊？亦都希望咧大家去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支持我哋繼續去帶俾大家有更多健康嘅資訊。我哋下集再見，拜拜。